嗱，今節講出家啲，呢就是講到呢個愛講，唔係出家身愛上帝，唔係出家身錫上帝，但係上帝先錫出家，佢派一個安娜來甲火使一個罪惡嘅方面，所以呢個今節講出家啲，上帝先錫出家，佢派一個耶穌基督來世間出世安度一個安娜。出家嚟火是出家罪惡嘅方面，嗱要相信耶穌基督出家嘅救主，出家上帝，出家嘅罪，甲上帝火是他，出家人嚟到上帝嘅面前。嗱，約翰4:11節，咁樣講到兄弟姊妹，我寫嘅講係講上帝要咁樣寫出家，應該出家嘅兄弟姊妹係相寫。嗱，因為到上帝冇看出家嘅錯處。冇看這個罪惡，佢來到世間，是出十字架，贖世界從罪惡拍落方面，佢人用寫世界，佢嘅經節講話世界應該係甲兄弟姊妹相寫，呢都係唔應該嘅。世界嘅心中呢本兄弟姊妹拍雜朋友加結黨，世界唔有相寫嘅。但係我係講隆重兄弟姊妹談，係講你依靠一個能力冇本事，你依靠上帝嘅愛要你心中度，你能夠相寫甲隆重兄弟姊妹，人不然啦，先接上帝嘅愛，先信任佢係一個上帝，係一個救主，一個愛充滿落一個心中，你能夠甲兄弟姊妹相寫，能夠原諒佢，能夠即家甲佢火事熱切嘅問題，即家能夠相寫主祝福大家，阿門。